街景。今日呢個2025年嘅5月23號星期五啊，時間係呢個晏晝嘅2:05。咁我哋而家喺呢個旺角呢個洗衣街呢度行下嘅。而家喺邊度咧？見到啦，呢度咧就係呢個旺角道啦。見到啦，八珍啊，花園街街市就係呢個方向噶啦。之前嗰集嘅洗衣街啦，見到啦，我哋行過嚟嗰時有潮州公學啊，行翻上去呢個間家運動場啊、花墟嗰邊個方向噶啦。我哋咧就繼續咁樣直行落去先啦。個地盤以前係呢個水務署嚟嘅，同埋呢個市政局嗰個垃圾收集站嚟嘅。咁而家成個地盤而家起緊一啲商業嘅，有商場啊、商業大廈嗰啲咁啦。但係可能接駁住上邊新世紀咁樣啦。嗱，咁我哋行落去啦。大廈呢度，拆咗嗰個水務署，不過其實呢度近時都係，因為水務署都唔係好高啦，都比較空曠啲嘅呢個位，同埋啲零食店啊咁樣啦。間零食店都好耐嘅，其實都亞美環冰有一兩間呢啲賣模型嘅鋪頭呢度啦，呢間叫英明啦，前面有間千里達咁樣噶啦。大富街啊！係啦，喺後面嗰咧，嗰間食台灣鮮麵嗰間嘢都千里達就好耐啦，50幾60年可能都有噶啦。覺得模型賣啦，啲模型用品好多，好旺角啦。之前有一排又話結業嘅，但係而家又開翻咁樣。咁我哋行到去個奶路臣街啦。我哋私人公司。街旺啦，前邊行到去啦。下沙老街啦，咁就要行過馬路啦。以前呢間好似賣嗰啲嘢食，而家都變咗嘅公仔嘅鋪頭嚟㗎啦。呢個賣衫嘅呢間，啲特價衫咁樣。係啦，我哋過馬路都有。
過咗亞皆老街啦，嗰啲舊樓嗰啲咧，文具鋪啲都執晒啦，而家啦，幾層新樓啦呢度。咖喱沙爹王呢度，之前賣韓國嘢嘅，而家就變咗沙爹王。我哋行前少少咧，我哋打斜行啦。前邊哦，變咗即係可能係賣波鞋㗎啦，係啦，着波嗰度啦。就變咗波鞋街嘅位置㗎啦，就擺咗兩個呢啲波鞋嘅裝置喺度咯。係啦，就花園街呢度啦。我哋下一集影影波鞋街嘅情況。喺路頓街啦，落翻麥花臣嘅方向咯，就 Forest 立國坊商場啦。咁你今集講到呢度先啦，大家對呢有啲咩意見啦？下邊留個言俾我聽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